好，我哋望埋第10條啦。第10條咧，我哋都係要間低啦。OK，粉紅色呢啲角咧好一樣，方便我哋睇啊，得唔得？跟住仲有綠啦，同埋綠。好，我哋嚟啦，望下啦。第一個咧，佢係藍色、粉紅色、綠色，係咪啊？OK，咦，即係順住次序去啊，係 AAS 啦，藍色、粉紅色、綠色。好，呢度藍色、粉紅色，咦，但係呢度冇嘅喎。OK，佢呢一個係調翻轉，粉紅色、藍色、綠色啊嘛，咁即係同呢兩個一定唔係全等啦，啱啱？次序唔同啊嘛。OK，望一望呢個粉紅色、藍色、綠色，咦，係咪同呢個一樣啊？粉紅色、藍色、綠色啊，AAS 啊。哦，咁即係我哋知道咧，呢一個係唔關事㗎啦。OK，咁即係知道第二同第三個係全等嘅。OK，咁我哋 EF dot 啦。好，EF dot 係咪即係綠色、藍色、粉紅色啊？咁就綠色、藍色、粉紅色嘅喎，咁即係 HIG 嘅喎，係咪啊？OK，咁我理由係乜嘢啊？理由就係 AAS 啦，兩隻角一條邊啊嘛，得唔得？咁我完成第10條啦。